你中意邊頂花？3頂花。咁你咧？我唔係同學嘅班，講咗俾你食。咩？咁你而家就落緊雨啦。咁咧，全個天氣都係落雨天氣嚟㗎。咁咧，全個天氣都係落雨嚟㗎。咁呢個落雨咧，就打緊啲擔遮啊，全個落雨嗰度。咁咧，媽親點解佢哋會喺一個鄰居入邊咧？一個臘腸係食唔食得㗎？食得。臘腸小 B B 亦都唔食得，小 B B 就咁咧，我哋就要去一個 area，咁咧轉個山，咁咧有個爸爸就嚟啦，就話你哋要上一架車啦，咁咧我哋係一架雙層嘅半熱車，大笨鐘，大笨鐘係嚟到呢個國家啦。咁咧，亦係笑嘅位置係唔笑得㗎。大家都開車啦，就話嗨住媽就話我整翻個耳環先一。咁佢哋就要去一個 friend 嘅地方啦，咁先揸到落嚟喎。咁咧我哋佢而家係落翻嚟啦架車，係啦。咁咧條立兒，你睇緊一本書個嘅機關樂園咧，係咪有唔同嘅咧？排仔同隻貓一齊護起 George，The Queen， 佢啲大人都帶晒擔遮啦。咁咧天落雨喎，佢哋今日就話 So I